係麥玲玲，講講啲傳統嘅結婚禁忌嚇。咁好多朋友咧結婚都會擇日子啦，擇日子嘅時候就要留心咯喎。好多時爹哋媽咪生日呢個月份到底我哋可唔可以用嘅呢？咁就要視乎你爸爸媽媽喺呢個月份會唔會擺一啲生日宴。如果有啲朋友年年都習慣擺生日宴嘅話咧，就盡量避開爸爸媽媽生日呢個月份嚟結婚啦。仲有喎，如果你又結婚，你朋友結婚，喺我哋嚟講咧係唔需要大家做人情㗎，因為喜事同埋喜事都係會相沖㗎，所以咧唔使做禮，唔使做人情，但係你可以早啲俾或者遲啲補翻都係可以嘅。至於大咗肚嘅朋友可唔可以去飲呢？其實只要你唔係生產嗰個月份，如果你話呢個月啱啱生喎，咁應該就避免一下，因為我哋前面都講過喜事同喜事會相沖㗎啦。如果你純粹只係懷孕又未到生產月份呢，其實係可以去飲嘅。